嚇你唔係睇你個，我睇我嗰個咩？冇啊，同你 share 一本啦。你想睇咩今晚？今晚啊？你想我講邊個故事俾你聽啊？好難喎。我諗到啦，Daniel and the Lions 啊。哦，Daniel and the Lions。係啊。好，咁你記得嗰本書叫咩名？乜書？我唔係你講啊。我唔記得咗啦。我哋就咁睇翻目錄先啦。咁你都唔記得咗，咁點睇咧？好啦，幫你學下揭啦。英文嗰個叫咩啊？你頭先講咗佢個名咯。佢個名叫咩啊 ？Daniel and the Lions。咁個主角叫咩名啊？個主角叫 Daniel。係啦，咁你睇下有冇 Daniel。OK。咁就係呢個 chapter 就係 Daniel and the Den of Lions。Dens of Lions。嗱，咁你讀就讀完啦。咁你可唔可以簡單講一次個故事講咩嘅？咪就係講啲人覺得 Daniel 唔好，所以佢叫 The King 擺 Daniel 落個 Lion's Den。係啊。跟住後尾 The King 就睇住，同埋嗰啲 Daniel 朋友睇住 Daniel， 原來點知啲 Lions 冇搞佢，因為 Daniel 就 trusted God 啊。係啊。跟住結局咧？跟住結局就係唔知係咪 The King 係咪擺咗啲 wives 同 children who summoned the king， so 擺咗 crush their bones 啊。係啦，嗱，你漏咗啲 detail 嘅。咁咧，嗰啲唔中意但以理嗰啲人咧，就諗住揾方法去整佢啦。係。咁但係發現咧，呢個人真係冇犯錯喎，冇做錯嘢喎。係。咁冇做錯嘢都唔可以無端端捉佢㗎。跟住就邊個？聽我講埋先。跟住呢班人咧，就走去叫皇帝落個命令啦，就係咧30日內咧，淨係可以拜你，唔可以拜其他神。OK？係咁。係啦，就係用呢一個嚟 trap 但以理。跟住但以理點樣啊？繼續點啊？繼續 believe in God。係，同埋佢一日喺屋企祈禱幾多次啊？3次。係啦，佢一日喺屋企祈禱3次，咁所以咧就叫做犯咗呢個法啦。跟住啲人咧就同皇帝告發佢啦，就話佢犯咗呢個法啦。跟住先至發生捉佢落獅子坑呢個劇情嘅。係。咁好啦。喂，點解佢祈禱生日先會被捉去 lion cage 嘅 lion den 嘅？咩啊？你諗翻個劇情係點？佢人哋知佢冇犯錯，跟住佢先祈禱嘛。唔係，人哋知佢冇犯錯，諗唔到方法對付佢，於是呢班人咧就叫皇帝落一個 order， 就係唔准拜其他神。係啦，咁樣皇帝真係落咗呢個 order 喎。係。咁一個通國啊，成個國家都唔可以拜其他神。咁但以理係咪照拜啊？唔理啊嘛，佢冇理到呢個 decree 啊嘛。所以啲人就擺佢落 Lion's Den。係啦，你可以咁樣理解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嗱，佢入邊有講嘅，個皇帝係想唔想救佢噶？個皇帝想嘅。係，個皇帝係想嘅，但係個皇帝係乜嘢都冇做到，佢淨係成晚唔開心啫。係。跟住第二朝去揾佢啊嘛，就發現佢冇事啦，係咪？係。頭先你講漏咗樣嘢，皇帝係將邊啲人同埋佢啲 wives and children 掉落個獅子坑啊？Daniel 啲朋友？唔係告佢嗰啲人。告佢嗰啲人？係啊，即係佢啲敵人啊。係。嗰啲告但以理嗰啲人就將佢嚟掟翻落獅子坑。咁佢 wife 同 children 點解都要嘅？因為咁我唔知喎。總之個皇帝但係佢啲仔女係。總之嗰時係咁啦。但係個 king 咪會去 hell 咯，咁樣做。好難講。好，跟住咧，最後咧，皇帝咧就係再發多咗個新嘅諭令嘅，就係叫啲人咧去敬拜但以理個 God 嘅。係。你有冇留意到呢一點啊？有。OK。咁呢個就係成個但以理落獅子坑嘅故事啦。